梁振英真係前日真係六情深恩啊哥！我未見過一個領袖咁受歡迎，一嗌就有反應，真係頂人啊哥！我喺過咁多世界地方嗌親領袖咩冇人出聲啊，係香港嘅市民係最犀利嘅，最懷念佢嘅領袖。嗱，再整多兩句嚟，好唔好？好！梁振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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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梁振英。係咪啊？後生啦！各位我係長毛，大家好。得啦，頂唔住啦，因為我今日好食咗飯。嗱，各位，係啊，好朋友師兄即刻揼錢落嚟。嗱，各位左手邊如果大家想捐款贊助我長毛嘅咧，請喺左手邊行埋嚟。我係認真嘅，因為我真係冇錢，請問你都冇錢。咁我好感動，因為大家今晚嚟咗呢個維園啦，真係身體力行唔講得笑。而家梁振英都驚到真係瀨尿咁滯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記住係你要上街5分鐘熱度，係煮飯煮唔熟，煮麵會黐底嘅所以各位你哋記住7一定要上街。除此之外冇乜要求啦。咁如果大家想捐錢俾我嘅，咁你喺左手邊慢慢行過嚟，咁你就會發現到個錢箱。發個錢箱嘅時候咧，你就攞張銀紙抌落去得㗎啦。如果你想快啲咧，就一早攞定出嚟。就咁簡單，因為佢係阻住後邊，我都叫咗大家唔好阻住人嘅去路㗎啦。因為咧捐錢只不過係大家俾面嘅啫，冇理由阻住你㗎嘛，係咪？嗱，為咗大家嘅方便起見，如果想捐錢嘅請走過嚟左手邊，咁你就容易捐到啦。另一間咧就比較難啲。嗱，各位，我係長毛，大家好厲害，俾啲掌聲自己好唔好？嗱，我之後聽到梁振英打電話俾我，阿毛，民調點啊今晚？我話民調定民屌啊？咁你哋話係邊樣啊？嗱，咁你講錯係唔啱嘅。咁我哋就用一個大家容易接受啲嘅方法，好唔好？我係佢個名，你就俾2隻字佢，好唔好？呢度太多女士啦，係唔可以講太粗俗嘅粗口嘅，係咪？嗱，咁梁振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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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嗱，因為梁振英話呢個係民調，因為民調啦，我真係唔識啦，你哋自己搞啦，我搞唔到啦。嗱，各位，我係長毛。如果大家係想撐我長毛同埋社民連嘅，麻煩大家喺左手邊行埋嚟捐錢。請大家咧係左手邊捐錢。請大家讓一讓條路俾嗰啲人過，同埋喺左手邊咧捐錢俾我，因為佢埋唔到嚟啊哥。請大家咧埋嚟左手邊捐錢。我係長毛，大家好。好，多謝呢位婆婆，多謝晒。